晨，佢叫阿 Q，我哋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咁咧今日咧要同大家咧繼續分享下《一人公司》呢一本書嘅。咁啊佢嘅第二本咧就叫做《一人公司起步的思維與挑戰》啦。咁我都覺得唔錯嘅，會好推薦大家。如果有睇開嘅話咧，都可以睇埋呢一本書嘅，因為佢入邊咧有好多論點咧都會令到你叮一聲啊，原來係咁樣嘅喎。咁我覺得都幾好，值得大家睇一睇嘅。尤其是咧，佢當初咧第一句咧我見到嘅時候咧係，哇，好想令到我好想繼續睇呢一本書啊！咁佢講啲乜嘢咧？佢咧就講咧，花越多嘅時間關心別人嘅動態，就等於更少時間能夠做自己嘅事情，過你自己嘅人生。咁咧讀到呢一句説話嘅時候咧，正正就係沉迷手機嘅一段時間。唔知大家會唔會咧？即係有時你撳下手機就過咗幾個鐘或者過咗一日㗎啦嘛。咁咧尤其是好興喺呢個趣上邊睇下人哋啲動態啊、啲新聞啊咁。但係咧睇完之後咧，其實都幾空虛嘅，即係覺得好似唔知做咗啲咩咁。跟住咧我就見到呢一句時間呢一句句子啦，咁咧就係咯，覺得唔應該再睇咁多呢一啲人哋嘅動態，唔好理咁多人哋嘅事情，而係花多啲時間做自己嘅嘢咧。咁所以咧喺睇到呢一句之後咧，我又再次咧花翻好多時間去睇書嘅。咁即係咧個心靈上面係滿足咗好多嘅，比起睇別人嘅動態。咁當然啦，睇下呢啲社交媒體，我覺得都需要嘅。即係你可以了解下而家有啲咩最新嘅熱門嘅話題啊。咁有時輕鬆下，我覺得都幾好嘅。但係咧就睇得太多咧，就真係會有啲空虛嘅感覺嘅。咁所以咧要好好記住呢一句，可能要貼喺埲牆度提醒住自己點。咁咧講翻呢本書咧，佢真係講起咧點解會大家都想創業，會成立呢個一人公司咧？咁咧因為佢講到咧，作者講到咧，為自己工作嘅神奇之處咧，係咧你唔使遵從呢個領導者嘅，你可以咧開闢自己嘅道路，建立自己嘅規則嘅。咁咧你可以表達自己獨特嘅聲音啦，可以等你嘅工作咧同埋你嘅價值觀咧係保持一致嘅，並且咧創造一份咧讓你覺得好充實啦同埋興奮嘅工作嘅。所以咧呢個就係好大多數人咧為自己創業嘅首要原因嚟嘅。咁啊係咧，好多人可能做嘢嘅時候咧會覺得遇到啲唔啱傾嘅同事啊，即係或者一啲 leader 可能佢講嘅嘢其實我唔係好 buy 嘅咁所以咧大家翻工嘅時候就會有啲痛苦，就會唔想翻工啦。咁所以咧好多人就會想創業就自己話事咁樣，唔知大家係咪都有呢個原因咧？咁但係咧自己創業嘅話咧就冇人可以好肯定咁話俾你聽咧，要遵從邊啲特定嘅步驟咧就可以成功嘅。如果咧有個人咧話可以有一個四海皆準確嘅解決方案，一定會發達嘅。咁你就朝住另一個方向跑啦，呢個係作者嘅建議嚟嘅，係啦，即係唔通即係我都賺夠啦，要俾你賺下咩咁樣？咁所以咧創業咧係真係冇一個計劃嘅。而家咪好多一啲課程咧教你點樣揾錢啊，創造被動收入啊，即係創業之類嘅。咁黑貓自己咧就覺得係啦，即係唔通真係賺夠俾你賺咩？我覺得真正嘅創業家咧，其實係唔會開一啲課程去教你點樣創業嘅。如果有一啲真係會賺錢嘅 idea 咧，一定會自己做咗先嘅。咁所以就不過咧，我都唔否定咧。咁可能有啲朋友咧就好似睇書咁啦，即係你睇咗一啲課程之後咧，你就會bring out 到一啲 idea 幫助你創業去成功嘅。咁可能對某一啲朋友有幫助啦，咁對我咧就冇乜幫助嘅。咁你講翻呢本書啦，咁咧呢本書咧就冇乜清楚直接嘅建議嘅，因為都係嗰句啦，即係冇一個 model answer 噶嘛。咁咧，但係呢個世界咧就充滿咗咧經證實有效嘅技巧同埋一啲秘訣嘅。咁咧每個人咧都係老師、權威、專家。咁或者頭先所講啦，有啲線上課程可以俾你參考一下啦。咁咧佢哋啲專家咧，可能大多數都有啲好嘅意圖嘅，就係咧但係佢哋咧就錯咗，即係佢哋可能好本身好想perform，想話一啲嘢俾你聽，但係咧佢哋就錯咗啦。唔係因為咧佢哋提供嘅信息唔正確嘅，係因為咧佢哋咧講緊佢哋自己嘅故事，分享咧對佢哋嚟講有用嘅內容同埋原因嘅。咁咧作者就話咧，其實佢而家都做緊同樣嘅嘢嘅。
咁咧呢個就係黑貓頭先所講咧，其實咧好多嘅線上課程嘅分享者啦、啲老師啦，甚至乎作家啦，都係分享緊佢自己嘅觀點啦、佢自己嘅故事嘅。咁啊未必個個人都適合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哋睇得多唔同嘅嘢咧，去可能呢度攞下 A，呢度攞下 B 啦，咁慢慢去建立我哋自己嘅故事咧，咁係一定會對我哋嘅人生係有啲幫助嘅。咁咧作者咧就講到咧，其實佢哋講即係呢啲專家講嘅時候咧，都唔知對你有啲咩幫助嘅。咁所以咧佢嘅建議就係咧，唔好理佢哋嘅建議。就咧傾聽翻自己內心嘅聲音嘅，相信你自己嘅旅程啦，而且盡可能咧一定要親身實驗同埋學習嘅。咁所以點解好多人咧都話去創業嘅時候咧，都會叫你你做咗先啦，試咗先啦。咁因為你不斷要喺個過程入邊學習，咁你先知道點樣做啊，或者要做啲咩啊，或者點樣先會更加好。咁所以咧係做先啦，就唔好諗太多。咁咧，我哋都會試圖咧效法他人嘅成功嘅，因為咧好似即係人哋得啊嘛，咁我都得噶嘛，咁呢個一定係最簡單最短嘅途徑啦。咁如果佢哋以特定嘅方式做得好好啦，咁我哋咪可以做一樣嘅事啦。咁如果呢個賺大錢嘅地圖已經繪製好咧，咁我哋跟住佢行就得啦。咁咧，但係問題咧就只係有一個啫。第一個抵達嘅人咧已經拎到呢一啲寶藏啦，咁咧所以咧你其實需要偏離呢條道路，偏離呢個地圖咧，先可以找到自己嘅幸運符嘅。因為第一個衝嘅時候，佢已經賺到晒，佔據咗呢個市場最大嘅比例。咁你去嘅時候，可能只係執到一啲碎片，咁所以咧就。佢嘅建議就係話，其實呢個可能並唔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啦。雖然好似望落去係最簡單、最短嘅道路咁樣啦。呢個世界咧會獎勵嗰啲咧試新嘢啦、提出新經營方式嘅人嘅。最成功嘅創新者咧會有最豐厚嘅回報嘅，而嗰啲 copy 嘅人咧就最多係得到一份回報制咯。即係如果大家想創業係想賺好多錢咧，其實咧就一定要有一個新嘅經營方式，咁係會比較好嘅。你嘅方式咧會同你嘅價值觀咧，同埋對你嚟講最重要嘅事情咧係符合嘅。如果你專注咧更好嘅宣傳咧，而唔係更好嘅工作成果咧，咁就唔會有啲咩改變嘅。所以咧，其實你要做好你嘅本職工作咧，先至會令你變得更好嘅。就唔係花好多廣告費去宣傳你間公司幾勁，而係咧默默做好你本來就要做嘅工作嘅。宣傳咧係唔可以用嚟取締提升你嘅技能嘅。大部分人咧都唔會因為宣傳而賺錢嘅，因為咧佢哋係要有實際嘅工作咧先至賺到錢嘅。即係好簡單，譬如可能裝修師傅，佢都要一定要落手落腳裝修得好啊，咁佢先會賺到錢，而唔係佢 promote 自己有幾勁咁樣嘅意思嘅。咁我哋必須咧要以我哋嘅受眾咧能夠理解嘅方式去思考同埋講嘢嘅，因為咧喺多數情況下咧，受眾咧唔會係相同領域嘅專家嚟嘅。咁可能大家學日文啦，就你未必日文好叻，咁所以你就會去揾一啲日文嘅 channel 啊，或者揾一啲日文嘅老師，咁啊聽佢哋講啦，聽佢哋分享一啲佢哋嘅知識嘅。咁所以咧喺我哋呢啲專家方面咧，當然咧要保持一啲專業嘅術語啦，咁但係咧，當行業專用嘅對話咧係佔據咗整個內容嘅時候咯，咁其實大家可能就會聽唔明，咁所以咧作者就話咧，你咁樣講嘅時候咧，就唔再係服務我哋嘅受眾噶啦，因為佢剛剛講到咧，受眾唔係我哋相同領域嘅專家，其實佢哋未必有咁豐厚嘅知識住嘅，咁所以咧其實就要簡單啲，等一個大眾都能夠明白嘅。咁咧，我哋咧唔俾自己嘅奇怪顯露出嚟咧，我哋咧就唔可以令到我哋嘅工作咧或者作品咧變得格外出眾嘅。咁啊，作者嘅意思就係咧，如果咧你只係好普通打呢個安全牌咧，唔俾你自己嘅特性顯露出嚟，即係可能你就會淹沒咗啦，即係你就會純粹一個普通人，冇乜特點啊，覺得冇乜話題性啊咁啊，即係好似上次黑貓分享過嘅，就係黑紅都係紅，咁你可能用一啲討厭嘅手段令人哋注意你，係啦，咁好過係默默無名咁樣，好普通啫，即係冇乜嘢值得留意。咁咧作者表示咧，咁樣係唔好嘅。成為咧一個同備受矚目嘅領導者完全相同嘅人咧，唔能夠保證我哋所有人都能夠成功嘅。
咁點解唔完完全全自己就好呢？咁所以咧就等你嘅奇怪啦，可能你覺得自己嘅缺點咧，成為你工作嘅與眾不同之處咧，或者咧會有啲人中意你嘅，亦都會好有吸引力嘅。所以咧，作者就話等我哋一齊變奇怪啦。跟住咧，作者咧都講到一個好有趣嘅，我都幾認同嘅論點嘅，就係咧佢話到啦，佢當初咧設計一個網站就係為咗更多嘅收入啦。咁呢件事咧就令到佢意識到咧，關心自己所做嘅工作咧係一件好重要嘅事情嚟嘅。當你專注於你喜愛嘅工作嘅時候咧，咁佢覺得有趣嘅事就會發生啦，好快咧就會開始出現更多咧你中意嘅嘢，更多你中意嘅工作，就要有物以類聚呢一個情況出現啦，而享受工作同埋獲得報酬之間呢，就係嗰個最佳嘅甜蜜點啊！咁呢個我都認為係嘅，即係咧最初黑貓出嚟教跳舞嘅時候咧，咁唔係好多生意，唔係好多工作嘅嘛。但係咧就當你好專注去提升你嘅技能啦，去教好啲你嘅學生啦，去盡力去負責任翻每一個課堂啦，咁跟住咧就會有越嚟越多工作出現嘅啦。佢哋係會自己行埋嚟嘅，即係好似有個氣場咁樣可以吸引你嘅 job 埋嚟。咁所以咧就能夠以呢一個 dancer 去做咗好多年嘅全職咁樣。咁所以咧呢度咧想帶出嘅重點咧就係咧，大家咧記得要好好地做好你自己嘅本分。咁然後咧呢個吸引力法則咧就會吸引到更多嘅工作俾大家啦。咁另外咧作者都講到咧，佢講到有個 case 就係咧，如果嗰間公司咧達到呢個目標嘅話咧，咁咧佢就唔會再工作噶啦，嗰個老闆。咁咧可能佢係去滑浪啊、爬山啊、探險咁啦。咁當佢咧賺夠足夠嘅錢嘅時候咧，佢就會熄咗個電腦咧，就唔開始接 job 啦，就早啲去休息啦。咁可能有時候一次就會離開5個月到6個月嘅。咁作者呢度想講咧，就係咧，可能我哋會不斷想賺好多嘅錢啦，但係咩先為之夠咧？咁樣同埋要賺好多嘅錢咧，咁你付出嘅時間又會多好多噶咯噃，咁就會變咗唔係一人公司。咁咧佢想提倡嘅咧就係一定要 keep 住一人公司呢一個規模，咁咧就係一個最好嘅 system 啊，即係嘅構造。即係咧你發到好大嘅時候咧，其實就有好多嘢會 lose control，就會失去咗控制。咁佢覺得咧就係要維持住呢一個小規模公司，係啦，賺到你足夠嘅錢咧，咁你就去休息啦咁樣。咁另外咧，佢亦都講到一種情況咧，就係佢咧有時要暫時忘記佢嘅工作，咁樣咧先至可以咧用全新嘅視角嚟審視佢嘅。大家做得嘢耐嘅時候，會唔會有啲麻木咗咧？即係可能，譬如黑貓為例啦，可能我教跳舞教咗好耐嘅時候咧，有時你都會有啲迷失㗎。我其實喺度做緊啲咩咧？我咁樣係咪啱嘅咧？其實我咁樣係咪跳得好咧？或者我係咪真係教到好嘅嘢俾學生咧？即係有時會迷失咗。咁咧呢個情況咧，黑貓都會離開一陣，即係可能離開1-2個月啦，咁就去外國進修，去學習一啲新嘅嘢啦。因為咧你要有新嘅 input 啦，咁你先至可以有 output 噶嘛。如果唔係你長期 output 咧，你就會變人乾噶啦，咁你就會冇乜嘢可以再 output 出嚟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有時覺得好 depressed 咧，覺得好迷失嘅時候咧，可以試下咧離開你嘅工作，做下其他嘢啊。咁咧，如果你唔喐嘅話咧，就冇路可以行噶啦。咁呢個就係路上面一個地方啦，風景或者好靚咁樣啦。但係咧，停滯不前咧係唔可以改變世界嘅。咁想知道咧，你做嘅事咧係咪有呢一個找下力咧？唯一嘅方法咧就係去做，然之後咧俾大家睇嘅。咁喺呢度呼應翻咧一開頭作者所講到嘅咧，就係咧你唔好淨係諗，或者唔好淨係去宣傳，或者淨係去諗點樣可以將你嘅事業做得最完美。咁其實你一路只係企咗喺個開點點，企咗喺個起點嗰度咧，係乜都冇做過。其實呢條路係冇喐過嘅，咁所以咧就係會停滯不前啦。咁其實你乜都冇改變到嘅，咁所以咧佢建議咧就係去做啦，做完之後一路向前行啦，咁咧就可以俾到大家睇啦。
咁咧當然有時候咧，我哋都需要離開一下啦，或者係休息一下嘅，咁就可以做到一啲改變啦。咁啊，需要改變咧，亦都唔應該成為永遠唔開始嘅藉口嘅。所以咧，如果你嘗試某件事情咧，然之後需要休息一下咧，咁係一件事嚟嘅。咁但係如果你想開始某件事，但係唔會嘗試嘅話咧，就係另一個問題啦。咁所以作者呢度就鼓勵大家啦，記得要開始，唔好再揾藉口啦。追求有意義嘅工作咧，就唔係要好似施魔法咁樣一日咧擠出額外嘅時間嘅，而係咧應該為我哋所擁有嘅時間啦安排優先嘅順序嘅。咁啊，好多人都成日講到啦，做唔做呢樣嘢咧，其實真係唔係好關時間事嘅，而係你嘅選擇嘅問題咯。即係點解你可以選擇去撳手機，但係你唔選擇去花1個鐘做運動，或者去花1個鐘去創業？咁呢個從來都係咧你自己時間安排嘅問題嚟嘅。咁所以咧，作者問到大家，為咗成就偉大有意義嘅工作咧，你願意犧牲啲乜嘢咧？咁喺創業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要幫助其他人解決問題啊！一開始咧嘅諗法同埋工作咧可以好細嘅啫，佢唔使發展成為好成熟嘅企業、大企業咁樣嘅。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其實大家可以做住一份正職啦，跟住就開始你嘅創業，開始你嘅事業嘅。因為咧喺全職工作嘅時候就開始咧，你有多少嘅時間咧，就盡可能用多少嘅時間去開始啦。但係個重點係開始。同埋如果有全職嘅話咧，大家就有份收入咧，咁樣個壓力咧就會冇咁大嘅。我哋咧對失敗嘅恐懼咧會阻止我哋去嘗試一啲事嘅，所以咧我哋就會覺得咧唔去嘗試咧就係安全嘅。但係如果唔去嘗試咧，你就係一定會失敗嘅。能夠聽得明呢句説話嗎？我覺得咧佢作者咧喺呢本書咧有好多突然嘅一句咧，係會令人有 ring 一聲咁樣嘅小燈泡喺個腦度出現咗嘅，所以咧我真係好推薦大家咧去睇下呢本書嘅。咁咧佢講到咧克服恐懼嘅唯一方法咧就係認知佢，然之後親身體驗去克服佢。有時候咧結果可能會令你好驚喜嘅，所以咧大家千祈唔好怕失敗，就做啦。全本書嘅重點就係去做先啦。咁啊，面對恐懼咧，亦都能夠創造一啲咧你最自豪嘅時刻嘅。如果咧我做咗一啲我唔敢做嘅事咧，我會好滿意嘅。大家有冇呢一個經驗啊？即係我好驚呢樣嘢嘅，但係好咯，我嘗試去做啦。咁可能開頭係真係會好驚好唔慣啦，但係完成咗之後咧，你係會覺得好有滿足感嘅。咁所以咧，一啲曾經害怕嘅事情咧，當你做咗之後咧，咁再做第2、3次嘅時候，你就會唔難㗎啦。咁跟住再做落去咧，你唔敢相信，即係你可能唔敢相信，原來我可以能夠完成呢啲事情嘅話，咁咧你又 upgrade 咗啦，又成功咗一大步啦。咁歷史上邊咧係冇任何嘅創新者啦、發明家或者創造者啦，冇失敗過幾次咧就做到事嘅。即係咧，大家一定係會失敗過嘅。即係可能愛迪生都失敗咗好多次先能夠發明到呢個電燈咁樣啦。咁所以咧，佢就話唔好逃避，唔好怕呢個失敗。我哋咧要接受呢一個失敗啊。所謂呢個失敗係成功之母嘛。咁啊，佢就可以幫我哋成就我哋嘅偉大。咁所以大家就係做啦。咁樣會做多啲嘅練習咧，就能夠咧令到你更加接近成功噶啦。你嘅工作成果咧係唔應該珍貴到唔可以受批評嘅。如果係咁咧，你就應該將佢收埋，就唔好同人分享啦。咁咧佢覺得咧，有時有批評就係好嘅，因為有批評嘅話咧，應該咁講嗱。如果你將你嘅作品面對呢個世界分享咧，咁你就一定會有批評噶啦，因為一定有啲人同你嘅價值觀唔同噶嘛。咁但係批評係咪唔好嘅咧？亦都唔係嘅，可能咧有啲批評咧係能夠幫到你進步嘅。咁所以咧最重要咧就係真實嘅你係點樣咧係最重要嘅，因為咧你要同自己嘅價值觀咧保持一致嘅，咁咧先至可以持續去做一啲你嘅工作嘅。所以咧好多時大家問創業啦，譬如啱啱都試過啲朋友問我創業應該做啲咩好啊？就係做你自己中意嘅嘢啦，因為你唔中意嗰樣嘢，你唔同你嘅價值觀唔同啦，其實你好難做落去，或者你都冇嗰個知識去做落去嘅。咁所以就係創業嘅話咧，就係做一啲你喜歡啦同埋你擅長嘅東西嘅。
你咧唔可以等咧你已經成功咗咧先至展現你真實嘅自己嘅，你咧必須要而家咧就係做你自己咧，呢個係你應該為自己做嘅事情嚟嘅，即係你唔可以 create 一個假嘅你出嚟，然後可能當你有100萬 followers 嘅時候，你就突然間撕爛你嗰個面具，跟住就呢個先係我咁樣，咁係唔得嘅，係唔 work 嘅。應該一開頭咧就一定要做自己嘅。成功嘅工作咧可能會帶嚟比較少嘅創新啦，跟住咧真正嘅製作咧係會停止嘅，你咧就會變到咧好似一條工廠入邊嘅生產線咧，就唔係有意義嘅創造者啦。所以咧，即係做下咧，你就會 stop 咗，會冇好多新嘅 idea，就日復日好似都一樣，就算嗰樣嘢你好中意都好啦，咁你就可能會創造唔到。所以咧頭先咧亦都有分享過咧，其實間唔中要去吸收一啲新嘅知識咧，亦都係好重要嘅。可能去休息下，做下其他嘅嘢啦，咁樣。有時候咧有一啲精妙嘅技能咧，就係公司入邊嘅其中一個部分嚟嘅啫。你咧需要有受眾咧願意花錢咧去換你嘅工作嘅，即係你唔可以好 enjoy 自己份工作，但係其實根本冇人願意去買你嗰件嘢嘅。咁咧作者亦都分享過咧，佢曾經咧同合夥人投入過一項工作，但係咧最後就失敗咗嘅，因為咧佢哋冇辦法喺經濟緊縮嘅環境之下咧說服佢嘅受眾咧相信佢嘅價值嘅。咁所以咧一個生意咧最重要咧都係要有人 buy， 要有人願意俾錢去換取你嘅服務啦或者產品嘅。咁咧作者提到咧唔需要咧費心去取悅每一個人嘅，亦都唔需要說服咧每一個人都中意你所做嘅事情嘅，因為係冇可能每一個人都中意你嘅。所以咧最緊要係要維持住自己嘅真面目啦，去做一啲咧你價值觀一樣嘅嘢嘅。你嘅事業咧同你嘅人咧係有關嘅，佢唔淨止咧係關乎你或者你所做嘅事情嘅，即係可能好多時大家做緊嘅嘢係一樣啦，但係 A 老闆做咧同 B 老闆做咧，佢嗰個感覺出嚟咧都係唔同嘅，都係佢嘅人，都係佢嘅故事，然之後咧再創造咗呢間公司嘅。咁所以咧你創造出嚟嘅東西咧係點樣幫呢一班人咧，就睇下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就會吸引到一啲咩嘅受眾啦。頭先講過啦，就呢個世界咧總係會有人唔中意你噶嘛，唔能夠取悅所有嘅人嘅，所以咧大家咧要清楚咧畫出喺呢個沙上面咧畫出呢條線，咁啊可能好可怕嘅，即係咧你會切割咗某一啲人。令到佢唔喜歡你啦，但係咧作者表示咧高舉呢個旗幟咧係好重要嘅，因為對於你嘅人啦、你嘅部落咧、你嘅受眾嚟講咧，佢咧呢個旗幟就係燈塔啦。你將旗幟掛起嚟咧，佢就知道咧要去邊一度揾你嘅。所以咧大家要可能用某種形式去表達你嘅價值觀，可以係寫作啊、影片啊、攝影等等都可以嘅。咁呢一啲嘢咧就會表現出咧你係一啲點樣人，然之後。佢就係你嘅旗幟，就會吸引到你嘅受眾去呢一個旗幟度揾你噶啦。挫折咧，從來都唔係放棄嘅好理由嚟嘅。如果覺得沮喪咧，就可以離開一下子啦。但係就唔好因為氣餒就認輸喎。咁咧反而可以思考一下咧，大家係做緊啲乜嘢啦？咁如果冇效果嘅話咧，係因為佢冇創造到價值啊，定係同我嘅價值觀唔啱啊？定還是係冇為別人提供價值嘅話咧，咁先至放手，先至放棄嘅。咁有時我哋嘅工作咧會達唔到效果㗎。咁咧就算用相同嘅變數咧做相同嘅實驗咧，但係咧會期望得到唔同嘅結果嘅。咁咧呢個就係愛因斯坦講嘅，就係佢所謂嘅瘋子啦。咁啊放一個計劃咧係好困難嘅事嚟嘅，但係咧為咗幫一個新嘅想法騰出空間咧，有時候咧亦都必須要放棄嘅。咁咧，當你開始發展你嘅技能同埋專長咧，你大概咧就會有更加多嘅時間同埋精力噶啦。所以咧喺任何你前面工作講好咧係件好事嚟嘅。不過咧，當你慢慢有經驗啦，越走越遠嘅時候咧，你嘅時間同埋精力咧就會好寶貴噶啦。咁所以咧，你就唔可以到時每一個工作都講好。你咧要決定幾時要答應啦，幾時要拒絕啦。咁因為咧你
會決定咗你做嘅事情咧係可以有幾大嘅意義嘅。咁如果你答應一啲你唔應該做係一啲錯嘅事情太耐咧，就會讓呢個工作咧就缺乏咗你嘅個人意義啦，就會浪費咗你嘅時間啦。咁有時咧你都可能會覺得自己咧好似個騙子咁樣嘅，成日都覺得自己唔夠好啦，冇辦法勝任目前你而家做緊嘅工作嘅。或者因為咧你仲未係專家啦，所以咧你覺得你嘅觀點咧唔可以俾人信服嘅。呢一句咧黑貓非常之認同，係200% 認同。因為黑貓成日都覺得自己都好似個騙子咁樣嘅，成日都覺得自己唔夠好嘅。點解好似啲日文點解好似都係咁差咁樣嘅？係點解好似即係對比日文系嘅朋友啦，或者一啲教咗好多年嘅老師咧，其實我真係唔係專家嚟㗎，即係我可能係好普通嘅一個網民咁樣。咁咧成日都會覺得自己唔夠好嘅。咁但係作者呢度咧，佢就有鼓勵嘅。咁其實咧係冇真正嘅專家嘅。咁即係大家總之去嘗試踏出呢一步啦，做咗先啦，做咗之後咧，你就會越嚟越好，越嚟越有自信㗎啦，咁樣啦。咁咧佢都有講到咧，好好陶醉咧喺呢一個默默無名之中嘅。咁如果你唔出名嘅話咧，就代表咧你可以自由自在咁樣嘗試啦，就冇太多人關注你。你諗下，如果你係可能一個小 channel，冇乜人睇咧，咁你可能啲片拍得好樣衰，或者好似我咁樣咧，可能錄得唔係幾好啊，搞得唔係講得唔係幾好嘅時候咧，咁就冇太多人關注，實在非常之好，係啦，就可以俾我練習一下嘅。做好嗰件事情咧，可能歸因於反覆改良同埋創新嘅，而唔係不斷宣傳咧你已經做過嘅事情嚟嘅。雖然咧有一個可以散播好消息嘅地方咧，都係緊要嘅。咁但係咧，佢呢一個宣傳咧，唔應該係排喺你嘅 idea 啦，你嘅創造新事物嘅之上啊。所以最重要咧，都係做好本質嘅。咁作者呢度咧亦都有再提醒住大家啦，如果你模仿別人做嘅事情啦，咁咧你就冇講到你自己嘅故事嚟㗎啦。如果你做緊類似嘅事情咧，用緊相同嘅工具咧，就會同佢好有呢個相似之處。咁咧你就唔會俾人見到你呢個人啦。好嘅成品咧就唔似喺呢啲社交媒體上邊咧，可能即係1秒2秒好緊要。好嘅成品咧，係佢嘅價值咧，係可以持續一輩子或者更長嘅時間嘅。就算你好有才華同埋好有天賦都好啦，一啲事情咧喺發揮作用之前咧都係唔成功嘅。你咧唔使一開始就係專家嘅，你可以咧一路行一路學嘅。比較困難嘅咧就係因為我哋咧試圖將完整嘅有缺陷嘅自我咧拎嚟咧同另一個完美嘅人去相提並論，呢個咧就係黑貓頭先講到嘅事情，就係可能我覺得自己唔夠好喎，咁所以我就唔分享啦，我唔去做啦咁樣，又或者我做咗，跟住但係我哋有時會同一啲更加勁嘅人去 compare， 就覺得自己好似好失敗啊咁咧，其實呢一個觀點係唔好嘅，所以千祈唔好學。最重要嘅觀點咧，又要再睇多次，就係做住學。邊走邊學，邊做邊分享，失敗咗唔緊要嘅，再嘗試啦。咁咧，另外作者咧最後都提到咧，試住去融入呢個群體嘅，係我哋咧能夠做最安全嘅事情嚟嘅。咁所以咧，有好多人會好中意入一啲 group 啊，直接揾一啲群體去一齊做某件事。但係咧，佢話已經咧有太多要融入嘅事情啦。咁揀一個獨一無二嘅冒險咧，就聽起上嚟咧會好難，亦都好可怕嘅。點解我哋要麻煩咧？我哋其實可以保存安全，同埋用一個正常都係 quota 嘅方式啦。咁咧就 follow 住其他人嘅成功就去做咯，所以就可以融入群體啦，就可以直接跟住大隊走啦，就唔怕失敗噶啦咁樣。咁呢一個咧，作者最後都提到咧係一個唔推薦嘅。大家咧應該走屬於自己嘅路嘅，代表咧可能係唔拎呢個電筒啊，跟住就行入去黑暗入邊啦咁樣。亦都冇其他嘅方式咧，可以咧讓你根據你嘅價值觀咧去過有意義嘅生活嘅，因為咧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價值觀嘅。只有咧當你從事更多工作咧，你完成非凡嘅工作嘅機率先至會增加嘅，所以咧要堅持落去咧，你亦都可以做到好正啦，同埋受到靈感啟發嘅工作嘅。但係咧，如果一開始
嗰刻啦，其實嗰刻咧，你選擇咗一條輕鬆嘅路咧，阻力最細嘅路啊，最簡單嘅捷徑咧，咁就會行翻啲一樣啊，好普通、好乏味嘅道路嚟嘅，咁咧你就會錯過咗呢嘅機會㗎啦。咁所以當你翻嚟見到網絡上面一啲可能名人一啲 KOL 可以哇咁勁嘅，佢咁開心可以周圍飛啊，點解我唔得啊？因為你選擇咗一條最穩陣、阻力最少嘅道路，可能就係去翻朝九晚五嘅工啦，而唔去嘗試挑戰自己都經營社交媒體啦。咁所以咧，你能夠好似佢哋咁樣咧做出呢啲工作嘅可能性咧就歸咗零㗎啦。呢件事咧就變翻白日夢嘅，變翻你未來明天再去努力嘅事情。咁所以咧總結成本書咧，作者咧好簡單嘅一個論點就係叫咗大家去做先，就唔好諗。然後咧最重要咧係你嘅本質，你一定要咧磨練好你嘅本質啦，可以為你嘅受眾咧提供一啲價值嘅服務或者產品咧，咁係最重要嘅。雖然咧跟住前人去行咧，好似係一件好容易嘅事情啦，咁但係未必係個個都適合啦，又或者係你 follow 住佢嘅話，其實你得唔到更加多嘅嘢，咁所以咧就要創新咧，都係一件好重要嘅事情嚟嘅。咁以上咧就係書本入邊大部分嘅內容啦。我覺得咧有好多論點咧，好似最開頭所講咧係好正嘅，好中我嘅，係可能我同佢嘅價值觀幾相似，咁所以咧我都幾中意作者寫嘅呢一本書嘅。咁不過咧去到後期啦，呢本書係有少少悶嘅，喺呢度先同大家分享一下。不過呢個我主觀嘅睇法嚟嘅，因為咧去到後期咧，我覺得作者所講嘅好多嘢咧都係重複再重複嘅。大家頭先睇我嘅分享就見到，其實好似好多論點啦。其實喺前面其實佢已經講過㗎啦，係啦，咁可能佢驚我哋唔明啦，所以咧佢又再提到係得好多次。不過咁亦都係一本咧好值得推薦大家睇嘅書嘅，因為咧大家當自己睇啦，去自己消化嘅時候咧，咁你可能又會睇到唔一樣嘅嘢，即係好似黑貓咁樣。其實呢本書咧，我開頭聽嘅時候咧，因為我係聽 podcast 聽其他人介紹先嘅，咁我都覺得好正。咁即係落去睇嘅時候咧，當你親眼見到嗰句文字，用你自己嘅方式去感受、去領會咧，咁我覺得係另一種開心、另一種滿足嚟嘅。咁所以咧呢度都好推薦啦，大家如果聽完啲 podcast 咧，覺得都佢分享嘅內容我都有啲興趣喎，咁咧可以去真係揾呢一本書去睇下嘅。唔知咧有睇過呢本書嘅朋友又覺得點樣咧？咁歡迎下邊嚟話俾我聽嘅。如果大家咧中意呢啲閱讀嘅分享嘅，記得幫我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出去嘅。今日如果有機會咧，我就再分享其他書籍啦。咁我哋下次嘅 podcast 再見啦，就冇得你。